大家好，歡迎嚟到全康養生屋呢個頻道，我係 Cindy。嗱，繼續都係講下呢個穴位，講下呢個穴位圖嘅人體經絡穴位。咁咧，因為上次咧未講晒嘅呢個任脈啊，咁我依家再講講呢個任脈，講呢個任脈啊。咁啊，任脈咧就有24個穴位啦。咁啊，特別咧，我想講下呢個穴位。呢個穴位咧好重要啊！呢個叫做神闕。咩叫神闕咧？佢神闕咧就係肚臍嗰度咧。嗱，呢個穴位就叫做神闕。呢個穴位咧叫做神闕，咁咧佢就喺肚臍嗰度，肚臍就叫做神闕，係人體生命最隱蔽、最關鍵嘅要害穴位。與命門穴遙遙相對，佢與呢個命門與命門遙遙相對嘅。咁啊，佢陰陽和合，即係後邊嗰個穴位咧就係命門啦，即係佢腰後邊啊，肚臍後邊嗰個穴位咧就叫命門啦。咁啊，遙遙相對，佢係陰陽和合，係人體生命能源嘅所在地，故人咧稱之為咧生門。神闕嘅解釋咧就係要害穴位嘅，佢係處於胎生之時，連帶臍帶以供胎兒之營養，故又名命帝。咁啊，神闕佢咧又可以即係 BB 仔咧就要賴以生存呢個宮穴嘅，咁啊輸送營養去到即係陀別婦人啊，即係女士啊，懷孕嘅時候咧，通過呢個神闕咧，輸送呢 BB 營養俾 BB 仔嘅啊，嗰個臍帶啊 ，BB 仔嘅臍帶 ，BB 係用臍帶嚟呼吸同埋食嘢噶，即係佢喺媽咪個肚裏邊，所以佢係好重要，佢係使胎兒發育變化莫測嘅一個穴位，所以咧就顧名思義咧叫做神闕啦。咁啊，佢咧係人體神闕咧係人體元氣嘅根本，佢向內咧連接人體嘅真陽氣，能補大陽氣。任帶衝即係任脈、帶脈、衝脈三個脈搏咧，通過呢個神闕，即係三條經絡咧，三條大脈啊，經過呢個神闕，佢聯繫五臟六腑，所以呢個神闕好重要。咁啊，佢調節我哋。如果我哋即係身體裏邊有啲咩陰陽唔平衡，或者有啲氣血唔係咁好嘅咧，通過呢個神闕刺激呢個神闕，就可以咧調和我哋身體全身嗰個經絡，即係達到咧即係養生啊保健嘅作用嘅。所以呢個神闕咧就叫做齊通五臟，真氣來往之門也，故曰神闕。所以呢個神闕，我真係重點講呢個神闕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哋點解好多時啲 BB 仔佢一唔舒服，成日夜晚黑喊啊，啲媽咪咧就會將隻手咧搵啲油咧捽熱佢，然後揞住佢呢個肚臍，咁佢就會唔喊噶啦。呢個神闕佢係通我哋嘅五臟六腑嘅，所以呢個神闕係一個好重要嘅穴位。咁我哋咧就可以通過用呢啲儀器啦，用呢啲儀器咧，我哋呢啲儀器咧，嗱，瞓喺床裏邊咧，就好似嗱呢啲示範啲圖片咁樣，就可以照下個神闕啦，係嘛？咁啊，命門咧就喺背脊後邊嘅，所以佢命門同神闕咧係相對，即係相通嘅佢兩個，所以好重要嘅兩個穴位。即係佢神闕咧就打通我哋整個嗰個五臟六腑嗰個作用嘅，所以咧神闕一定要我哋要記住呢個神闕，就係佢又我哋可以通過呢種頻譜儀器咧。佢產生嘅頻譜就刺激我哋嘅穴位咧，佢就可以保護我哋。即係如果我哋有啲咩唔妥嘅五臟六腑男科婦科病好多問題都係可以通過呢個神闕咧嚟解決嘅。即係我哋嘅內消化不良各方面
三焦不通呢個都係好有作用嘅。所以就神闕，大家要記住呢個神闕啦。今日任脈就講到呢度噶啦，下一次又講另外個經脈。好，拜拜。